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上一條 vlog 咧就用一日嘅時間同大家快閃華盛頓，今次呢一條片咧就會用一日嘅時間同大家快閃 Miami。所以未睇我上一條 vlog 嘅朋友，記得一陣間睇埋啦，因為呢兩條片咧都算係有少少關係㗎。咁一嚟到 Miami，第一件事梗係揾嘢食啦。咁我上網見到好多人都話呢一間嘢食咧好好食啊，好值得去啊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可以唔使去啊，真心唔使去。掛住食嘢咧，都唔記得咗話俾大家聽。我哋呢一區咧就係 Little Havana 啦。Little Havana 咧就係會有比較多嘅古巴人啊，咁所以你會見到啲建築啊，又或者啲食物啊，都好有古巴風嘅。咁我哋行行下咧，就見到有個橋牌公園喎，咁我哋就走入去八卦一下，睇下人哋玩橋牌。另外有一個景點咧，就係 Little Havana 嘅麥當勞啊，因為佢外牆嘅設計啊係比較特別嘅。咁啊行行下冇乜嘢做咧，我哋就決定過去海旁望下啦。因為好似咧呢一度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廣場可以行下啦，有啲摩天輪喺度啦，有個碼頭喺度。咁不過溫馨提醒啦，如果大家想喺度購物嘅話咧，不妨望多幾間，因為呢一日實在太口渴啦，太曬啦。咁我一嚟到呢一個廣場咧，我就即刻去咗第一間士多，就係呢一間買咗支蒸餾水啦。咁佢係要6蚊美金嘅，但我行多兩步咧，同一款嘅蒸餾水咧，只需要3蚊啫。雖然呢個碼頭咧係好大，但係我覺得唔係真係好多嘢行咯，所以我哋就喺度逗留咗大約可能1個鐘左右啦。我哋又出發去第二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嘅呢一區咧就係 Wynwood 啦，就係喺 Miami 一個好著名嘅一個藝術區嚟嘅。呢一個壁畫區咧，你係周圍都會見到好多壁畫㗎，無論係牆壁上面啦、地下上面啦、垃圾桶上面咧，你都會見到有好多創意喺度㗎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呢一區係好值得去嘅，因為佢入面咧係有好多好特色嘅鋪頭仔喺度啦，比較多潮物喺度咯。即使你可能唔係好好買嘢，你都可以喺呢一區咧影好多相。另外咧，喺呢一邊亦都有好多 coffee shop 啊，同埋有好多雪糕店嘅，不過就冇影到俾大家睇啦。咁由於咧今日嘅天氣實在太熱啦，而嗰支水絕對唔夠我飲啦，買貴咗嗰支，我啱啱講嗰支啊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去咗 Five Guys 咧嗰度買任斟嗰啲汽水咯，但係我哋就冇斟汽水咯，淨係斟冰水，係真係好舒服，無限喪飲冰水，啲冰嘅比例係80%，水係20%，非常消暑。但係話咁快咧，我哋而家又嚟咗另外一邊啦，我哋就移動咗過咗嚟 Lincoln Road 啦。Lincoln Road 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區嚟嘅，喺呢一邊咧就會有好多比較大型啲啊、比較連鎖啲嘅鋪頭同埋餐廳嘅。我之前有條去意大利羅馬嘅 vlog 咧，係有同大家介紹過有一間糖果店咧係超勁好食，我哋買咗超多糖返英國㗎。咁今次喺 Miami 咧，我疑似見到係同一間糖果鋪，咁所以我就買咗好多糖啦。咁但係到我返英國嘅時候咧，我就發現咧，好似唔係同一間糖果店嚟㗎咯。美國呢一間啲糖咧係勁難食咯，真係超難食。但係羅馬嗰間啲糖咧真係勁好食啊，天堂般好食啊！所以我有少少懷疑咧，佢哋應該係冇關係嘅呢兩間鋪頭。咁不過是但啦，唔緊要啦，都係要繼續行㗎嘛，係咪先？嚟到 Miami 點可以唔去個沙灘㗎？今日個天氣咧真係超好超舒服，即使我哋嚟到沙灘嘅時候咧，已經係黃昏傍晚嘅時分啦，但係仍然都係好和暖啦，有少少風啦，係真係超舒服咯。但係美中不足啦，我唔記得咗帶泳衣啦，亦都冇帶到沙灘拖啦，咁就唔能夠好盡情咁樣享受呢一個陽光啦。不過咧都真係好享受嘅，雖然唔盡情啫。如果大家有好多時間喺 Miami 嘅話咧，強烈建議大家要預留少少時間咧喺度曬下太陽。但係如果大家同我一樣咧，都係得1-2日喺 Miami 嘅話咧，都記得要過嚟行個圈啊，因為呢一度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打卡位嚟嘅喎。同埋特別咧，如果喺夏天嘅時候咧，強烈建議大家喺黃昏時分咧先過嚟呢個沙灘，除非你想曬太陽啦嚇。但係如果你純粹即係想過嚟打下卡、影下相嘅話咧，你黃昏時間嚟係好靚咯。喺黃昏嘅時分入嚟 Miami 沙灘，再影幾張相，然後坐低休息下，再睇下相，揀下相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岳高頭望下個天，你就會發現原來開始日落啦。咁你就可以睇埋佢個日落啦，幾完美呢個計劃，完全唔會嘥到你任何1分1秒。然後你再慢慢行出去嘅時候，個天就黑齊啦，代表咩啊？代表你可以開始揾嘢食啦。
咁不過咧，大家要有心理準備，知道咧近沙灘呢一邊嘅 tips 係好貴嘅，佢會收你大約25% 嘅 tips 啦，再收多你25% 嘅服務費啦，即係總共你係要 on top 再俾多50%。你食100蚊嘅飯咧，你總共就要俾150蚊啦。食完飯我哋就翻酒店啦，哇咁快就到第二朝啦！但係到今日咧，我哋又要搭飛機嘅，因為我哋要搭飛機咧去德州。但係上飛機之前咧，我哋就喺 Miami 食咗呢一間超好食、超抵食、好味道癲嘅一間餐廳，大家一定，我要講1000次，一定要食啊！因為真係勁抵咯，我哋嗌到成台嘢咧，先為大約可能港幣500蚊到咋。除咗抵食之外咧，佢係真心好好食咯，好多元化。我驚大家睇唔切個名啊，我影多次個門口俾大家睇，大家真係一定要去食，又要抵食又要好食，服務又好，而且個份量亦都係好足夠啦，所以係滿分啊！哇咁快咧，trip 一聲，我哋而家又落機啦，而家我就嚟咗德州啦，真係哇咁快！今次我同我個 friend 咧係分開搭飛機過嚟 Dallas 嘅，但係咧我同佢一落飛機啊，已經各自遇到超恐怖嘅經歷啦，即係 long story 啊！下條片咧要再同大家分享下。好似我上一條片話齋啦，我哋得14日，但係我哋要去晒咁多個城市咧，行程非常之緊迫啊，所以我哋今次去德州咧都只係用咗1日嘅時間啫。所以到底我哋兩個得到啲乜嘢恐怖嘅經歷呢？同埋呢一日裏面喺德州有啲乜嘢玩呢？記得 subscribe 埋同埋撳埋個 like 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